好嘢！啊，你啲槍法又進步咗啦，竟然連隔離個靶都打唔到喎，好過好多生過仔嘅女人㗎啦！仆街啊！我唔信打唔中你。打開！哇！輪到我！我發過誓，冇乜必要，我都唔會立亂開槍嘅。小心啊！哇！有冇搞錯啊？哇！我最憎就係曱甴噶啦！你黐線㗎！咁我係啊嘛。又係喎，醒唔起添。哇！喂，等陣啊！喂，你睇下。黐線㗎！今日我哋要訓練嘅就係你哋喺槍林彈雨下嘅反應，呢啲網球就當係子彈。Ann，準備好未？得啦，嚟啦！你個頭已經中咗一槍，冇希望啦。下一個，嚟啊！你做得非常好。多謝。你點睇嘢㗎？轉個身嚟睇下。哇！你笑咩啊？你好叻咩？咁叻啊！你試下。好，我就陪你玩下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我遲到啊，啱喺街市買餸啊，買一條大眼雞幾抵啊，6蚊咋。哎呀，張得賠呢味嘢我掂啊？等我嚟嚇，等我嚟。喂！行遠啲啦，我驚打親你啊！行遠啲啊！準備好啦，嚟啊！哎呀，唔係呢樣嘢啊！我唔係呢樣，係呢樣啦啩？唉，你唔佢生咗個仔啦，嗬？係。係咪弱智㗎？唉 ，Amy 啊，我哋而家練習緊閃避反應啊！哎呀，你又唔早啲講？嚟啊！哎呀，未到你啊，到佢先啊！係呀，是但啦，佢死唔通唔俾佢死咩？哎呀，邊個仆街啊？抌啲石頭落去啊！睇見你哋真係好笑啊！咁樣訓練邊有用㗎？你個細路仔玩泥沙，現世係真槍實彈，應該用真槍實彈嚟訓練。你講下。哼，你唔好後悔喎。準備好未？聽講我隨時都得㗎啦喎。Fire！心服口服啦。你有對鞋啫嘛，好叻咩？咁你又試下。好啊，嚟啊，除出嚟啊！喂，你真係嚟啊！嚟咪嚟咯！
咁叫做得啊？點解我唔得嘅？媽咪啊，得未啊？好凍啊，快啲啦！得啦，就快得啦。哎呀，差唔多夠暖噶咯喎，啱瞓啦，入嚟啊！哦，哎呀，媽咪好舒服啊！呢咩天時啊？咁凍都仲有蚊嘅，呢咩種蚊嚟㗎？媽咪有好多隻蚊喺我耳仔窿嗰度飛嚟飛去啊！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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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蚊啊！使驚，媽咪有辦法。媽咪啊，做乜嘢啊？我餵飽啲蚊，啲蚊咪唔會咬你咯。嚟啊，咬我！嚟啊，咬我啊！實在太偉大啦！邊個？出嚟啊！乖仔，你瞓先啊嚇。哦，咩啊？做咩啊？估唔到由你發揮母愛，原來咁偉大嘅。但係有樣嘢我唔明啦，呢個世界上好似有樣嘢叫蚊香㗎噃。咁你揾我咩事啊？我哋嚟係同你商量點樣對付 Madam 央呢個金裝霸王花。佢啲身手同裝備咁犀利，我哋根本同佢冇得比嘅。咁落去啊，霸王花遲早解散噶。仲使諗嘅？又要一不做二不休，懟冧佢。哇，咁點得㗎？咁好簡單啫，揾人迷奸佢，影埋佢特寫。咁佢到時咪乜都聽晒我哋話啦。咁都仲可以嘅，不過呢場戲嘅男主角揾邊個做呢？仲使諗？梗係揾天下第一戰男。佢肯唔肯㗎？肯咩唔肯啊？不過可唔可以打真軍㗎？哎呀，有計！嗱，呢啲你就叫做西班牙烏蠅，就算佢三精九節都要死。哇！當年就係食咗呢隻嘢。哦，原來你都食過西班牙烏蠅㗎？唔係我，係我老公食。哦，卑鄙！你講咩啊？嗱，你要依計行事，只要你引到佢食嘢或者飲嘢，就落呢啲嘢。你兩個咧就做人證，我就負責物證，嚇。哦。入嚟啊！啊，咁夜揾我咩事啊？有啲緊要事揾你啫嘛。咩事咁緊要啊？哦，冇，呢件事係關於你肚唔肚餓啊？你講咩啊？你肚唔肚餓啫？關於我肚唔肚餓？唔係，我多時想知你肚唔肚餓啫嘛。啊，講開又有少少肚餓喎。餅乾點落啊？你話咩話？冇，你食餅乾乾爭爭，唔使飲嘢嘅咩？要啊！我幫你攞啊！唔使啦，我有啊。哎呀，咁樣嘅啫。你個死佬啊！我搞成咁，你仲掛住呢班咩霸王花？唔使問，一定係有路。孤男寡女共處一室，哎呀！你老實在太過分啦！喂，來者何人？冇必要話你知。咁你邊度啊？關你屁事！你想點啊？冇必要話你知。咁做咩拉住我啊？嘻，關你屁事啊！哎呀，真係唔發火當我冇料到，兄弟喐佢哋！哦，驚我！喂，我有揾老公啫喎！我知道啊，就係咁樣先唔俾你入去。你話俾唔俾啊？你俾我㗎！你仲肚唔肚餓啊？嚇！你成晚叫我又飲又食，究竟咩事啊？哦，呢件事咧係關乎霸王花同埋你嘅，飲杯酒慶祝下。咩事咁值得慶祝先？你有所不知啦，邊個？
嚟㗎？眼藥水啊！突然間隻眼好痕啊！哇，好明亮，好舒服。你哋咁樣係難唔到我嘅。你個死佬咁短。我要啊！我都唔知㗎，佢成晚話有緊要事想同我講，點知滴完眼藥水之後就變成咁啦。鬼咩？將啲西班牙烏蠅當係眼藥水咁滴水入眼啊！西班牙烏蠅，你個死佬啊！佢都係為咗霸王花咋。相機都準備埋啊！聽朝6點，全部去體育館集合。Yes, madam。如果今日你哋有人打得贏我嘅話，霸王花就唔使解散，我哋嘅恩怨亦都一筆勾銷。收到啦，咁你得未啊？我哋等緊你啊！係咪你嚟先啊？梗係啦。呢個可以唔使理啦。下一個，你想先啦，我留前鬥後。得，我嚟。嚟啦！點啊？冇事嘛？冇事。點啊？跟住邊個？老規矩，贈鏡杯，阿字密度虛，贈鏡杯，阿字密特虛，贈鏡杯，阿字密特虛。嗱，拳腳咧就冇眼嘅，埋身肉搏咧就好易受傷。不如我哋轉個比賽形式啦。咁你想點啊？即係咁樣，我咧就用一招丹鳳朝陽，就攻你上部；用一招撥草尋蛇，就攻你下部；然後再用一招大馬歸巢，攻你中部；最後一招咧就玉石俱焚，攬住一齊死。咁你點啊？咁啦。有冇搞錯啊你？人哋用口，你用手。好，咁啊就用腳。你哋唔使望啦，而家剩翻你一個，霸王花嘅生死存亡就喺你手上，你可以棄權唔打㗎。棄權？好衰你嘅，係咁意都要過翻2招㗎嗬。嚟啊！飲杯。喂，你都飲杯啊！你醉啦！我醉啦。我醉咯。你以為咁就唔痛㗎啦咩？